我唔使食飯啊，唔撚使食飯嘅條友，黐撚線。哇！屌你冇由11點揼撚到而家點半多啲，由黃變黑，立即變黑又得，立刻即係好似阿彭慕龍個死人頭咁樣上法庭，大力啲啦樓上。頭先呢條友講嘢嗰陣，佢從來冇聲嘅，即係好似而家咁。真係黐線，樓上佢唔係樓下傳嚟嘅，係次次都係樓上傳嚟嘅。唔通樓下唔使裝修嘅？當屎坑都要㗎。唉，真係黐線，又冇聲啦又唔知係玩咩啦又。哦，知啦，擺上網，由朝頭早佢有噪音喎，所以開始擺上網。唉，好撚攰啊隻手。啊唔係喎，我舉啞鈴舉撚到。